啊，海叔去菲律賓嗰陣時燒魚燒得仲正啊！係咩？我唔俾面，一陣燒咧醒你一件嚇。多謝。哎呀，我又要喎，海叔。今日食個阿開啊，發現人人有份啊！好啊，健姐有份啦。哇，唔得，點解海叔仲使食嘅？得啦嚇。何止啊，都唔過舅父啦。阿信，今次考起你啦。咁一陣再得換我嚟燒俾大家食啦嚇。咁我多謝你先啊。唔使係，海叔啊，幫我燒隻雞翼啊。好啊。唔好幫佢啫。點解？心諗話俾你知啊。嚇你啊！你平時係咪都唔識洗啊？點識燒烤啊？嗱，怪就怪你啦，由細到大縱壞個女，睇下佢啊，依家乜都唔識啊！喂，個女你冇份嘅咩？你硬係咁㗎，有功勞你又細，有咩覺得關我事？好唔公平啫！算啦，你當我錯晒啦，你唔好拗啦。等阿海叔教下你啦。做女仔咧就一定要識煮嘢啊，唔係點做得成家嘅新抱咧？海叔你唔好咁講啦。乜唔係咩？你哋唔知咋？嗰陣喺菲律賓啊，佢哋兩個係咁跟住我批我嚟㗎。我嗰陣時咧真係覺得佢哋啊十足係我嘅兒仔同埋兒心抱啊！哇，海叔，咁我咪蝕底晒俾佢？咩啊？蝕底嗰個係我啊！唉，大家講笑啫嘛。個款又新喎，又啱身喎。阿海哥阿俊梗係真係好靚啦。咦？點解唔見阿玲嘅？係喎，佢就行下都唔覺眼佢喎。阿俊啊，不如你幫手入去揾下佢啦。好啊，你幫我攞住先啦。喂，真啊！少見啊！係啊係啊！你哋走咗去，嘥咁多時間扮靚。你哋仲耐過我啦！我見款款地咪揀翻件衫咯，點知仲耐過你哋添？阿玲，咁咪啱嗱，似翻個女仔係咪啊？係咯。你阿俊，你嚇到傻咗啊！做咩啊？未見過靚女啊？好，我哋走啦嚇。走啦，走啦，走啦！阿
唔到佢真係未死，點解就唔捉佢翻嚟？阿龍，唔好咁急智。我爸爸死咗咁多年，都仲未可以瞑目，你話我急？君子報仇，10年未晚。而家10年有突啦，應該係時候喐手啦。呢一個人匿埋咁多年，一出翻嚟啫，就同啲差佬經常出入，我哋都係要小心為上。等咗咁多年，我唔想有咩差池。哼！你哋想點都要做啲嘢俾我睇先得㗎。好快又有嘢睇啦！喂，快啲過嚟食西瓜啦！快啲過嚟啊！好玩啊！乜個正先？食得都係咁。你兩個聽住啊！食還食啊！食完啲西瓜，你哋抌啲皮落垃圾桶啊！好啊！阿叔食西瓜。哦，唔該。做咩？一個人坐喺度悶不樂咁，有心事啊？哦，唔係啊。唔係思鄉，你一定相思病啦。食嘢啦，都係講。係咧，休息咗咁耐，係時候要接受治療噶啦。早啲知道結果，咪早啲可以翻去見朱姐咯。好啊，你安排啊。橫掂又咪有咩大事等住我做嘅。啊，邊個咧嚇？你哋係國際刑警。邊個啊？程剛，好高興見翻你。我哋懷疑你10年前失職受賄，請你跟我哋翻去協助調查。你老老實實講出嚟，你究竟係咪程剛？我唔係啊，我只知道佢哋叫我做阿海。你做咩職業？喺菲律賓打魚。你同程剛有咩關係？我唔識呢個人，你哋成日問我係咪程剛，我再講一次，我唔係啊！咁10年前你喺邊度啊？10年前，我唔知啊。一個人有咩理由唔知自己係邊個？你喺邊度嚟？快啲講喎！我唔知啊，我冇晒記憶啊，我真係唔知啊，我乜都唔記得啊！程剛，你唔好喺度詐添！我哋知道你俾張行政府收埋，殺咗公明，你仲唔招認？好 Sir， 我同你介紹，呢個你見過㗎啦，施祖強律師。呢張我卡片。馮 Sir， 今次我嚟係代表阿海嘅，我想了解下我當時係犯咗咩罪。對唔住，我哋捉個人叫程剛，唔係叫阿海。你哋貿貿然捉佢翻嚟，唔可以立亂安個罪名俾佢嘅喎。況且佢而家係真正身份仲未明朗，所以我哋咪扣留佢接受調查咯。馮 Sir， 今次我已經通知你上司，正式拘捕呢個人。我知，我要見我當事人。暫時唔可以住。好，既然你哋考咬定佢係程剛，我要代表律師身份，想知道佢因咩事被指控。仲有，我想睇佢錄口供。好，依家我就話俾你聽。10年前有一個國際軍火珠寶走私集團，佢係由一個小國嘅變節軍人所組成嘅。有一日，佢哋搶入庫房，偷咗一價值連城嘅寶物，運咗出國，收埋一笪隱蔽地方。消息話，佢哋利用呢批寶物嚟發動一場大規模嘅戰爭，但事敗，佢嘅主腦被捕，當然係難逃一死。佢臨危受命3個手下：張雷、趙虎、蒲美共，撫養佢10幾歲大嘅仔刁他龍。我哋懷疑程剛被其餘2個手下收買。冇可能㗎！但係程剛只係你哋個海叔，佢話經常夢見嘅一個人，根據特徵應該就係蒲美共。事隔咁多年，一直都冇呢班人嘅消息。今次程剛出現，絕有可能引到呢班人出嚟，將佢哋一網打盡。阿海認得蒲美共，唔代表佢就係程剛啊！你哋唔係向上嘅未死嘅咩？你哋接阿海嚟呢度，唔係想證明佢就係程剛嘅咩？我爹哋絕對唔會做啲咁嘅事㗎。一切都係言之過早，我哋都要肯定阿海嘅身份至可以定佢罪㗎。所以喺呢48小時內，阿海仍然受我哋查問同埋接受國家醫院高科技治療失憶症。